近日有一名由蘇格蘭嚟到香港嘅教師呢，咁就俾網民鬧啦。咁事源係咩事呢？咁就最主要佢拍咗條片，就係佢喺個栗子檔度買咗一粒栗子同一粒鵪鶉蛋。咁而買完之後呢，佢都食嗰陣時咧，就將個鵪鶉蛋殼掉咗落地下，俾人 po 咗上 Thread 嗰度，然後就開始公審啦。咁首先有冇錯呢？嗱，俾網民話咗另一樣嘢，就係話，哇，你咁樣買一粒鵪鶉蛋同一粒栗子都好有問題。嗱，首先呢，就因為咧，大家認知上就係買呢啲一定要買一包噶嘛。咁而如果你咁講，佢咁樣買咧，係的而且確係有啲奇怪。咁不過其實個教師就表明咧，就願意即係20蚊咁樣買一粒栗子、一粒鵪鶉蛋。咁但係個店主就既然你咁少，我推斷啦，店主覺得佢少，所以就肯送俾佢。咁但係網民就話啦，唔係喎，係因為佢俾咗500蚊紙，佢先至嫌可能麻煩啦，唔收帶。500蚊紙真係一個問題咩？其實我覺得就一定唔係先咯。咁然之後亦都俾網民抄到佢另一條片啦。咁呢條片又的而且確係有問題嘅，就佢拎住一條台灣腸，咁就喺一個電梯嗰度呢，就逆行，然後拍片。咁所以呢一條片就呢條片的而且確係有問題嘅，你要咁講，因為呢啲係的而且確係擾亂公眾啊嘛。咁亦都有網民講另一樣嘢，就係佢講即係唔該嗰陣時咧，就唔係以呢個廣東話去講。咁但係嗱，我咁講，首先係咪以廣東話講係咪咁重要呢？即係有啲人就會講，喂，大陸人講普通話點解你唔掂呢？嗱，即係我個人嚟講呢，就我會接受咩語言呢？我會接受首先就係當地嘅語言，即係例如啦，呢度香港你講廣東話，咁呢個的而且確唔符合。咁但係我亦都接受係講英文，點解呢？因為係國際語言。點解大家唔接受大陸人講嘢？因為佢既唔係本地嘅語言，亦都唔係國際語言，咁所以先令到人反感啫嘛。同埋如果真係要針對唔該，係咪用廣東話去講呢？即係我老實講啊，你今日你即係返服務性行業，唔好講唔該係咪以廣東話嚟講，有冇人講唔該都係一個問題。咁所以如果要真係審呢樣嘢呢，咁我諗香港我諗3-4成人啦，都應該要俾人公審㗎啦。咁而且啦，呢一個教師呢，就即係嗱，你要點樣講佢個行為呢？就係因為佢自稱啦，就有呢個簡稱自閉症係啦，佢有一個好長嘅唔知咩咩咩症，咁所以呢，就做出咗即係類似呢啲行為啦。咁雖然係咁講，咁的而且確呢，你即係掉垃圾落地下，或者係你咁樣逆行呢，係的而且確要受懲罰嘅。咁但係呢，依家亦都有個問題，就係個懲罰會唔會過大呢？就因為呢個教師就俾學校炒咗啦，咁就冇咗份工。咁嗱，我個人我先講個結論啦。我覺得就係如果真係要懲罰或者要講呢，就直接喺嗰個 post 度鬧佢，咁其實已經係 OK 噶啦。即係未去到話要去到起佢底啊，邊度做嘢啊，然後令到佢冇咗份工啦。咁而亦都有網民就會覺得就係哇，近年啲人哇上 Thread 嗰啲人好暴躁喎，喐啲就起人底，搞到人哋冇咗份工。嗱，呢個呢，我唔係幾同意嘅，因為我幾有印象呢，就係喺幾年前啦，5-6年前有一個叫細胞嘅人啦，咁佢就曾經喺 Twitch 度開咗個直播，就講嗰啲咩想同邊一個女直播主瞓一晚嗰啲二選一嘢啦。咁之後呢，就俾人網暴啦，然之後俾嗰啲好似係嗰陣時嗰啲女直播主咁就即係要求公司炒佢。首先呢，一開波就動身嘅，最後尾又係炒咗。咁所以咧，你要講即係網暴搞到人哋冇咗份工咧，我幾肯定一定唔係近年嘅事嚟嘅，係啦。咁而今次呢件事個問題就究竟討論個點喺邊呢？其實就在於就係個懲罰個程度，究竟要去到咩程度呢？究竟係要鬧佢啊，定係要去到冇咗份工啊，定係要點呢？咁呢個先就係最多人爭議嗰個地方啦。即係其實今日你喺香港犯法啦，都有所謂嘅最高刑罰同埋普通刑罰、最低刑罰嗰啲咁樣。咁所以就即係只能有講就係唔同嘅網民就對於即係個嚴重程度睇起上嚟唔同，即係可能佢覺得啦今日你逆行或者係你掉垃圾落地下就應該要冇咗份工，係咪？咁然之後就逆行嗰啲，你睇白卡聯盟啊、流馬車嗰啲，但係嗰啲又好神奇喎，嗰啲又冇人起底嘅喎。咁所以其實講到尾呢，就係呢一樣嘢係唔會達成到共識嘅，係啦，就因為個個準則都唔同，有啲就係覺得你總之你犯一次法，你就要去死㗎啦。咁而我個人嚟講呢，我覺得就真係未誇張到要去冇咗份工咁誇張啦。咁好啦，咁今次片都嚟到呢度，如果啲咩想講，歡迎下面留言 comment， 中意片都歡迎 like、subscribe、share， 我係米哥，哋下條片見，拜拜。